今日帶大家嚟到喺紐約嘅一個有50年歷史嘅食海鮮嘅地方。佢而家咧就會有一個特價啦，就係生蠔咧係喺個 Happy Hour 嘅時間裏邊係有半價嘅。好多貝殼類嘅海鮮，仲有一啲好大隻嘅帶子。陣間咧，主要都會愛食生蠔啦。仲有啲日式嘅魚生、壽司啦。呢度有啲師傅即時同你整啲刺身。呢一個 corner 就可以食龍蝦啦，當然都有其他海鮮。由呢個角度睇到啦，好多龍蝦都已經預備好。佢哋嘅食法都係將啲龍蝦凍食。呢幅圖係教你點樣去食啦。呢一個 corner 主要都係食生蠔啦。呢度咧就係即開即食嘅。呢度有唔同種類嘅生蠔啦。如果你睇翻個紙仔咧，基本上都有5種，我唔逐個讀啦，大家自己睇。因為啱啱開嘅，所以咧啲色澤啊非常非常之新鮮。咁陣間我就會逐樣去試啦。最大呢一隻咧就叫做 Amelie， 我哋食呢個 Amelie 啊而家。都唔係話好大隻，不過呢個 size 已經算係近來食嘅最大隻。第二隻咧叫做 Mary Point。Mary Point 嘅味道咧好啲，因為個 Amelie 比較淡啲，就深色啲叫做新奇。呢隻叫做 Mystic。呢個 Cherry Stone 就好大隻咯。我哋都嗌咗啲湯啦，咁呢個啲 crackers 係嚟送湯嘅。上面都寫咗係啲咩湯嚟？都有幾隻蝦啦，嗌咗。呢一個咧就係 clam chowder， 呢個龍蝦湯，呢個咧就係 Manhattan style 嘅 clam chowder。一個湯幾 creamy， 好濃添啊，好足料。試下個龍蝦湯先，個質感都好似。呢個就冇頭先個 clam chowder 咁濃，依然都好多 cream， 龍蝦味都好重。呢個 Manhattan style 嘅 clam chowder 就似啲菜湯，當然係有啲薯仔啦。個 style 同另外嗰兩隻湯完全唔一樣。
你有冇特別鍾意食嘅海鮮啊？歡迎留言俾我。如果你都喜歡呢一個頻道，歡迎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呢一個頻道俾你嘅朋友。我哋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